一間鬼屋裏面，究竟個箱裏面有啲乜嘢咧？究竟我哋會見到啲乜嘢咧？哇！呢隻大怪物，你手已經將條繩吞咗落肚啦。我哋究竟會唔會引到隻怪物現身呢？你睇下個箱裏面究竟有啲咩？啊，原來有隻鄧小虎喺度啊！一隻好無助嘅鄧小虎。